歡迎翻嚟今日短片。咁今日要 review 嘅車呢，就係我哋新買嘅 Daily Driver 2026年嘅 Honda Civic Si。咁呢部車呢係 Platinum White Pearl， 大概行咗1200米㗎啦已經。咁我將個 braking period 啊同埋 braking oil 啊都已經換咗啦，所以呢，今日終於都有機會咁樣 push 一下部車上下山咁樣咯。裝就200匹馬力，192扭力，跟住呢就係大概2950磅。咁啲座位係咁樣嘅，都幾 snug 㗎，但唔夠 FL5 Type R 嗰啲咁 snug 咯，包得。咁啊有一個咁樣嘅儀式感嘅，着咗部車睇下啦。如果你知道嘅話呢，你都知道 SI 淨係得滾波嘅啫。個模式選擇呢就喺度，普通模式係咁樣嘅，跟住 Sport 呢係咁樣嘅，咁仲有一個 Individual Mode 啦。咁 Individual Mode 呢，如果你想選擇有啲咩嘢要設置嘅話呢，你就 hold 住呢度。咁 Engine 呢就得兩個模式揀嘅啫。Normal 同 Sport。Steering 我揀 Normal， 但 Normal 同 Sport 係咯。跟住 Engine Sound 咧就 Sport 同 Normal 一樣。Gauge 就係 Normal 同 Sport。咁咧佢係冇 Adaptive Suspension 嘅，所以我基本上 Individual Mode 咧就係想，如果個方向盤嘅力水，即係方向盤嗰個模式咧，我想 Normal 咧，但係其他都係 Sport 咧，我就揀 Individual Mode。但係如果我想方向盤咧都係 Sport 咧，我就基本上都係揀 Sport Mode 就得噶啦。有個 Turbo Gauge 喺度啦。咁咧佢個 MPG 咧，我平時咧都揸得好鬼差，即係我腳咧有啲重，所以咧就個 MPG 都比較差。但係咧我見過有啲汽車博主咧，佢哋可以去到43 MPG 嘅喎，即係跑長途，好犀利。咁又有無線嘅 CarPlay 啦 ，Android Auto。俾你睇一個後座先。個後座都 OK 㗎，空間。咁個頭都唔頂，我有坐過型格嘅。如果我坐直咧係頂頭嘅，但係而家呢度唔頂頭 OK。咁我所講嘅型格係美規嘅 Integra 啦 ，Pure Integra。咁個後尾箱咧，個空間都 OK 㗎。我上一次車我個朋友去機場，一個大行李箱、一個中行李箱同一個小行李箱喺後邊，跟住再後座呢度呢又可以拉落嚟，咁樣拉落嚟之後呢，呢度又放一個大行李箱，所以仲要車住3個人，所以都幾實用嘅。咁我梗係更加中意 hatchback 嘅實用性多啲啦，但係好可惜喺美國呢邊呢 SI 就係得4門，所以如果你想買揭背嘅話呢，你基本上都要買 Type R 噶。一咪就係普通版嘅 Civic Sport Touring 嗰啲。原裝係呢一條 Goodyear 嘅 All Season Tires。我而家先知道原來呢個車胎係 Made in Canada。咁原裝嘅車鈴咧係18×8。原裝唔係跟紅色嘅 caliper 喎，我係之後噴嘅。引擎咧係一個 1.5 Turbo 嘅，去到6500轉紅線。我哋由 Sport Mode 開始，自動保油。佢啲力水係由3000轉已經開始推你出去啦，同之前嗰啲 SI 自然吸氣嘅 SI 好唔同。同埋呢一代嘅 SI 咧係有 VTEC 嘅，10代嘅 SI 咧冇 VTEC 嘅，只有 Turbo。但係佢呢個 VTEC 咧唔係 intake 同埋 exhaust side， 即係好似自然吸氣嗰啲咁樣嘅，佢係就係得 exhaust side 嗰度先有 VTEC 嘅。呢啲 Goodyear All Season Tire 真係唔係好掂。
同埋呢個 facelift 版本呢，佢係有 shift light 嘅 ，pre-facelift 咧係冇 shift light 嘅。個 shift light 係同 FL5 Type R 同款。咁原裝嘅官方數據係200匹馬力、192磅扭力，但係有啲人測試過呢，個輪上馬力就192，輪上扭力就191。LSD 喺度起作用，即刻拉你出去。哇！同埋我都10幾年冇行過呢一條路啦，呢條路好多急彎，紅線啊去到6500轉。shift light 有個 beep 聲，叫你換擋。同個 auto rev match 咧都好順嘅。喺好低轉數就可以咁樣拉你出去，同之前嗰啲自然吸氣 K20好唔一樣。真係好多急彎，同埋呢，有一樣嘢好荒謬嘅就係加拿大嗰邊嘅 SI 呢。佢 pre-facelift 就已經有 shift light， 佢仲有方向盤嘅嗰個加熱功能。我哋美國呢邊呢 pre-facelift 同 facelift 都冇方向盤加熱嘅功能。跟住美國版嘅 facelift 呢，又好似加拿大咁多咗嗰個座位加熱，但係加拿大 pre-facelift 就有座位加熱㗎。呢部車2950幾磅，好難得啦！而家新車入邊仲可以買到3000磅以下嘅車 ，FL5 Type R都好似去到3100定3200磅。不過我覺得呢部車真係幾好玩，同埋個極力子咧係超級輕嘅，日用好鬼舒適，塞車啊都冇任何問題，揸成日車返到屋企都唔會攰咯。
同埋就係咧，同 FL5 Type R 同埋型格 Type S 比咧，同一年份嘅車型，佢上到去紅線區附近咧，即係去到高轉數嗰度咧，係會有少少 rev 輕嘅。呢一個就唯一一個缺點，我覺得。但係普通駕駛，即係去到3-4千轉檔咧，係好 smooth 嘅，即係冇話咩 rev 輕嗰啲嘢。可以感覺到嘅 LSD 啱先喺度起緊作用。咁呢度都有個 turbo gauge 喺右手邊啦。車真係好輕巧，同埋個 gearing 咧好短啊，所以你可以經常咁轉波。但係呢度啲彎都急，所以咧基本上都可以喺2檔嗰度 keep 住。真係一部好車。同埋個波箱都好好，不愧是安打波箱。但係同型格 Type S 啊、Civic Type R 嗰啲比呢，我覺得嗰兩部車嘅波箱係順好多嘅，個波箱係同 SI 係有少少區別嘅。閂咗冷氣先。
呢個 facelift 版本咧係有加焊過嘅，比 pre-facelift， 好似係 B 柱嘅下方，我記得官方有報導過，所以成個車架都感覺好鬼硬。我有個朋友揸 MK7 GTI， 佢都覺得呢一代嘅型格同埋思域咧，個車架咧好似仲硬過佢嗰部德國車 GTI。所以係一個好好嘅底盤。我覺得呢部車好有 potential 啊！換套 summer tires， 底盤再撈低少少，咁我覺得呢部車會很好。好，咁我哋而家就測試下個 adaptive cruise control 同 lane keep assist 咯。你撳呢一個掣，跟住再撳呢一個嘅 set。而家61，你 hold 住咧就 incremental of 5 miles per hour， 70， 玩70啦。跟住你又可以調車位嘅，你撳呢個嗱，4、3、2、1，我哋而家調一個車位，佢自己喺度控制緊㗎啦，佢自己轉緊，都好 smooth 㗎。有時候會顯示一下叫你 hold on to the steering wheel， 自己揸緊，幾好啊！音響係 Bose 音響啦，唔算話好好，但係都過意得去咁樣。咁呢一部車呢，加埋呢一個顏色係33,100幾蚊美金。咁計埋稅，起碼都要36,000、37,000左右㗎啦。咁而家呢一個時期呢，你係可以講價嘅。我呢一部係低過 MSRP 嘅價錢嘅，咁你覺得3萬幾蚊呢一個價位嘅話，你會選擇呢一部車呢？還是 maybe GR86、BRZ 或者 Miata， 又或者加少少錢 Elantra N GTI 又係一個好好嘅選擇。咁當然 Miata、GR86 嗰啲就冇咁 practical 啦，呢個點都係一個5座位嘅 family car。咁你哋請喺留言下方話俾我哋知，你會選擇邊一部車呢？我哋下一段片再見，Peace out。